大家好，我係運動治療師。咁今日想教咁多位老友記一個鍛鍊髖部力量嘅運動啦。咁好多時老友記咧行路嘅時候，因為髖關節力量唔夠，遞唔起隻腳，所以就好容易棘親。咁呢個動作咧安全而且亦都有效，可以俾咁多位老友記喺屋企都可以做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揾到一面牆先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兩隻手就傍住個牆，咁做平衡支撐。咁然後咧，好簡單，我哋只係需要將我哋嘅膝頭咧抬高，去到大概90度嘅水平啦，來回一下。咁我哋咧每次都可以做大概30秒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咧應該感受到我哋大髀前面呢啲位置會有發力嘅感覺。咁我哋做完30秒之後就可以休息1分鐘至分半鐘。咁每日做3次嘅。同樣地，如果大家覺得有任何嘅唔舒服或者特別覺得好攰，咁都應該要停低呢個運動，同埋揾相熟嘅治療師去睇下咩情況。